喂，早晨，早晨，嚟到呢個 trip 嘅第4日行程啦，亦都係最後一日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會先出發去搭幾個車站去食個早餐先。呢個係佢爸媽推薦咗好耐嘅地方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出發，一陣應。繼續睇之前，麻煩大家俾個 like、shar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，多謝大家支持。咁我哋咧就會搭3個站去到呢個善導寺站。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善導寺站，一出去2分鐘就會到今日食早餐嘅地方㗎啦。5號出口出啊，就去到我哋今日要食早餐嘅阜杭豆漿。好啦，咁喺呢個5號出口出咗嚟之後呢，轉右就係，但係一轉右嚇死人！哇！嗰條龍長到啊！我哋有個龍尾開始睇戲啊！而我哋今日要去嘅地方呢，就係呢一個阜杭豆漿。我哋望下，終於都排到上嚟啦。咁呢度係一個 food court 嚟嘅，所以我建議呢，如果你係多過一個人嘅呢，最好就上嚟揾咗位先。你一個就喺度排隊，咁你就唔會嘥咗啲時間啦。咁話明 food court 當然仲有其他嘢食啦，但係呢，絕大部分嘅人都係食呢個阜杭豆漿啊。我哋睇下呢個工場先，製作過程全公開啊！可以。啲咩？豆漿，同一本內有啊，好大個，好大個。呢個咧就厚餅，咁大個點得了啊？厚餅，試下個鹹豆漿先，幾好食。佢有啲似係啲嫩豆腐煲嗰啲味道，幾好味。跟住就試一啖呢個甜豆漿先，話起衣添，好滑。咁佢就都有豆味嘅，就濃過尋日永和嗰個。嗱，跟住試下呢個嘅厚餅，你唔好搞佢就話就鹹，好脆喎個厚餅。呢個未搞過。佢唔係話好濃味，但係呢個味成個葱入邊好脆好香口，再加埋個羊雜位，好配合，好夾啊！件件。試下呢個絲飯啦，哇，超級大嚿啊！我呢個絲飯好大嚿，同埋佢唔係話一嚿糯米飯咁樣，成嚿都好味喎，好中意。咁另外呢，就喺另一間鋪頭買咗個皮蛋瘦肉粥，望落都相當靚啊個粥。好啦，咁啱啱就喺阜杭豆漿食個早餐啦。咁佢個水平，即係佢個水準係可以嘅，都真係幾好食嘅。咁但係你話如果真係要排咁長路去食佢呢，我又覺得未至於需要。咁但係你嚟到台北，你話打下卡一場嚟到冇問題。但係如果你話佢嘅質素呢，你話要係咪值得排咁耐就咁長龍啦？咁入門口就半個鐘到啦。咁但係要佢排咁長龍呢，我又覺得未至於，因為我覺得係有差唔多水準嘅可以選擇。咁好似永和豆漿啊、西門子嗰間永和豆漿，其實個水準都唔差㗎，一樣好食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就翻去民宿，咁就執埋啲行李，準備 check out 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翻嚟呢個台北車站，咁就開始行下街先。咁約咗尋日嗰個司機咧，就4點半就車我哋去機場啦，幾好喎！知道問我哋使唔使車我哋去機場啊？咁都係1200蚊台幣，咁就冇所謂啦。咁而且而家你有幾個鐘頭時間就可以行下台北車站，因為往陣咧過往都係集中行下地下街咁就算嘅。咁而家睇下可唔可以發掘啦其他地方啦。咁我睇邊度買啲嗰隻泡芙咧，就喺台北車站地下街嘅呢間大黑松小兩口啊！
咁你見到佢啲泡芙啊，每 set 都幾多，同埋都幾大個啊！佢啲蛋撻都好靚嘅喎。哦，對啊。我是還好啦，我提早很早到這裡。好啦，咁啱啱咧就買咗對返工鞋，都幾靚。而家咧就向中山地下街進發啦。咁嚟到呢間清濕福泉買杯沸水飲下先。慢慢就行到嚟呢個中山地下街啦。啱啱咧就喺呢個中山地下街有收穫啦，卒之都。咁事緣咧，我其中一個返工袋咧就已經其實都應該要退役㗎啦。咁一直咧喺香港都冇話的起心肝買嘅。咁啱啱喺呢個中山地下街咧經過嗰時咧，其中一間鋪頭就啱啱好搭正開門，就喺呢一間買咗個返工袋。咁我幾經掙扎咧，卒之俾我買咗呢一個。2100蚊台幣都係圍翻5嚿水到，我覺得係非常之抵，買到嘢啦。咁喺中山地下街向翻另一個方向行，轉眼間又嚟翻呢個台北地下街嘅 Y 區啦。咁喺呢個台北地下街咧，咁就有一間鋪頭啊。咁啱啱見到啊，佢爸 B 好中意嗰隻兔仔。有什麼要給小朋友？我想來。來幾天了嘛？也要想找很小朋友的東西。恭喜你今天找到。妹妹，中唔中意啊？呢間鋪頭咧，我見到有一系列嘅水晶擺設，就同啱啱有關嘅。咁咧，佢哋就係呢一紮嘅馬豆嘅啫。我就揀咗呢一個150蚊台幣。試下運氣，我就冇中呢隻啦。我抽到呢一個。南方解石代表溝通清晰，象徵平靜能量共振，思維轉為與直覺開啟意識，淨化與高頻共振。我要自己放一些水晶在上面嗎？它裡面有布。啊，裡面有布。在另外一袋。哦，這裡。對。噔噔。妹妹中唔中意啊？中唔中意個公仔啊？攬到實啊，馬妹妹係咪啊？唔知。哇，好中意喎！好啦，準備踏上歸途啦。4日嘅台北之旅啊！遊車河。咁我哋就喺機場食咗個快飯啦。快咩飯咧？根本就係頹飯。咁而家就入到嚟呢個準備登機嘅地方。咁而家見到咧，仲未可以登機啊！本來話18:45即係6:9可以登機，但係延遲登機啊！個個坐晒喺度。Hello。好啦，呢個4日3夜台北之旅啊，腳白 B 嘅第一次飛機旅行咧，又嚟到尾聲啦。我哋而家準備登機啦。好啦，腳白 B，我哋同觀眾講拜拜啦。嗰啲咩嚟㗎？飛機嚟㗎喎。係咪啊？拜拜啦，台灣。真係難以置信，第一次喺呢個嘅高速公路度壞車啊！咁我哋啱啱就落咗機啦，諗住 call Uber 出翻屋企啦。咁冇辦法啦，架車唔好彩地跪低咗，咁我哋而家就喺公路上面等另一架的士嚟接我哋啦。